傾新生系列細說商行。香港有唔少嘅工業都係做得非常之出色嘅，其中包裝印刷行業啦，喺80、90年代咧就係好蓬勃嘅。冇錯啊，不過印刷行業咧今日已經係變得好先進、好高科技㗎啦。好似今日我哋請嚟嘅嘉賓咧，就係呢個行業嘅大阿哥，佢就係 Alan 史立德博士。Alan， 你而家係喺個行頭咧，算係一個大阿哥嚟㗎咯。你入行咗30幾年，係咪？從10幾人嘅公司做到而家成4000人員工嘅公司。電視機嘅旁邊觀眾都會好想知道，即係你個成功嘅秘訣係點樣？即係你點樣打造到呢個咁大嘅王國出嚟咧？咁啊，當然除咗自己嘅眼光同埋我哋嘅努力啦，仲有我哋一班團隊嘅職員啦嘅努力啦，咁啊由細一路做到上嚟啦。咁但係你點會入到印刷呢一行嘅咧？至於我哋細個嗰陣時，即係環境喺我哋個輩嚟講咧，都唔係話十分好嘅。媽媽就話：不如咧就揾一技傍身啦嚇。咁因為你學咗個技術咧，就好難攞得翻你走噶嘛。即係你真係從學徒一路上㗎喎。係啊，咁啊嗰陣時你知學徒咧就乜嘢都做㗎啦，咁啊一腳踢。咁啊喺咁嘅情況下咧，咁又可以產生到一個機遇俾我咧，就每一樣嘢咧我都掂，唔同嘅崗位知道都可以學到唔同嘅嘢啦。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得着咧，即係你唔好計較，亦都唔好話即係怕蝕底咯。Alan 的確係即係我哋工業家嘅一個典範嚟，自己嘅努力啦，即係要學習啦，仲要當然有機會啦，仲更加要有一份嘅創意嘅衝動先得，先可以成為一個傑出嘅企業家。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 share 超毅理想頻道。